好，跟住去到第四條咯喎。第四條咧就叫你化簡以下嘅比。好啦，你首先第一樣嘢，你會發現，咦，單位唔同喎。咁一個蘋果一個橙點樣比啊？係咪？嗱，咁我哋就要將佢變成一樣嘅單位啦。嗱，1mm 就等於0.1cm 啦，即係1cm等於10mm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即係4cm 咧，就即係等於40個 mm。好啦，咁單位一樣，個單位我哋就可以唔使再寫啦，係咪？好，咁你就會做到6:40。6:40咧，我哋將佢約簡，就會變成3:20啦。好，咁隔離啦，3個點做咧？3個一樣咁做嘅。咁你睇到12、20同28，你睇到佢哋都係4嘅倍數啦。4乘32，4乘5，20，4乘7，28。嗱，我哋同時除以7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到噶啦。好，咁就呢兩條我哋就完成啦。